OK 啦。呢個豬肚剪開又好，切開又好，得翻啲湯落去嚇，食就得啦。哇，香噴噴嘅，再加條芫茜先，關火得啦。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白胡椒蘿蔔豬肚煲，嗱，配一隻呢個蒲魚翅，特別鮮味嘅。即係如果你冇呢個蒲魚翅咧，你放紮瑤柱仔落去啦，即係乾貝仔啊，咁有豬大骨啦，咁有啲雞腳啊咁樣嘅，咁啊香料咧就俾嚿薑落去得噶啦。咁啊一隻白蘿蔔，一隻豬肚，骨頭同埋呢個雞腳咧我就已經洗乾淨咗噶啦。好，而家放埋呢啲嘢先。白胡椒咧放多放少咧就隨你自己啦嚇。如果你中意佢濃啲嘅白胡椒味咧，就放多啲，你洗一洗佢就得嚇。好，嗱咁洗一洗佢喺度備用嚇。好，家陣嚟處理一下個豬肚先。首先咧，個豬肚買翻嚟咧，我哋就先沖水嚇。我哋將裏邊反出嚟嚇，洗咗佢黏液佢啦，好多啲黏液嘅。先沖洗一下先，流凍水，捽咗啲黏液佢。呢隻豬肚都好厚淨啊，大隻。買豬肚一定要買夠厚淨、白淨嘅嚇。放油啊，放多少少花生油，先揸佢先，將啲花生油啊，放生粉咯喎，放2大殼或者3大殼落去，係啦，揸下佢，記得要放油啊！油啊好緊要嘅，洗出個豬肚啊爽又香。揸下佢，反埋呢一邊又係揸下佢，係啦。裏外都要沖下嘅喎嚇。呢邊沖乾淨之後，跟住反佢裏邊出嚟，跟住沖下佢。呢邊已經係比較爽噶啦，沖到佢爽噶啦，未得嘅喎嚇。我哋咧將佢反翻出嚟，繼續將佢反翻嚟呢邊。嗱，佢呢邊有啲膏啊咁樣嘅啊，散完一次之後就可以執下嚟先啦嚇。將啲油執一執佢先，手套戴住手套捉都捉唔到。咁啊執乾淨啦，嗱就咁樣啫。佢呢隻豬肚咧都比較乾淨嘅，成隻都執咁少嘢出嚟。繼續清晒下佢，繼續散第2次啊！生粉、花生油，落埋鹽，揸下佢。咁呢個係散第2次噶啦嚇，好爽身噶啦，豬肚已經洗到，淨係爽身都未得喎，一定要用水焯一焯佢，咁先至刮到嗰啲黏膜出嚟嘅。嗱，我哋焯水嘅時候咧，一定要焯裏邊嚇，就會好似依家咁樣嚇。好嗱，水滾，倒佢落去，焯到佢整隻豬肚轉色，滾水一焯佢咧，呢一層就已經露咗出嚟啦。呢層，如果你唔整走呢層嘢咧，你煲個湯出嚟咧係有酥鴨味嘅，一定要焯水刮走佢。OK 嘅，你翻火得噶啦，轉晒色啦，知道。整啲水，呢一層咧又酥又鴨啊，會成陣味嘅。呢個焯咗水之後，成層好染剝啊，係咪？一定要刮乾淨啊！
新鮮嘅豬肚佢好易刮嘅呢啲嘢。都嗱，好乾淨係咪？成個豬肚都彈呢片出嚟，我要呢度沖下佢上去。好嗱，你要穩陣啲，你可以散次添嘅，乾淨晒啦嚇 ，OK 啦。啲骨頭咧，我哋就咁凍水落去嚇，放啲薑落去添，放啲料酒或者米酒都可以嚇。凍水落，出水佢。見到有浮沫咧，就馬上撇走佢，一邊出一邊撇嚇。大概3-5分鐘就得噶啦，就喺呢啲水嗰度咁洗下佢。你撇走啲浮沫咧，佢就唔會有浮沫黐住啊嘛。關火，好，乾乾淨淨啦，唔需要用凍水洗噶啦，就咁得噶啦。處理一下個蘿蔔，咁啲蘿蔔咧就先洗乾淨佢嚇，批皮。一頭一尾佢先，沖水嘅。我就分開3節嚇，就咁樣嚇。好，唔係1節嚇。好，就咁樣分開，將佢對半開咗佢。好，就咁大大地㗎，一陣間就咁樣放落去煲就得啦嚇。好，我哋燒熱個鑊。嗱，啲白胡椒咧洗乾淨之後咧，用個白鑊烘一烘佢，用個慢火慢慢放下佢，聞到有香味，關火，唔好烘燶喎嚇。好，開上嚟，攤凍下佢先。炒好咗個胡椒咧，我哋就倒入個袋度，用廚房紙紮住下佢，或者係硬麵棍都可以嘅，揼一揼就得。如果屋企有煲湯袋，你就裝入煲湯袋度啦。直羹咧就方便啲，裝入去。好 ，OK 啦，就咁得啦。骨頭啊、雞腳啊、魚翅，仲有呢隻豬肚、白胡椒、薑片。我哋加隻嘅滾水嚇，加滾水咧就加到佢鬆鬆動動，根據你自己屋企人嘅需要嚇。滾開之後咧，你見到佢有浮沫啊，或者有啲油脂啊，咁你可以繼續撇一撇佢嘅。呢個筒骨啊，咁佢油性比較大啲，咁你可以選用冇咁肥嘅骨，就係西施骨啦，或者瘦肉都可以。主要咧增加佢嘅甜味嘅啫。咁啊，大骨頭咧佢仲會香啲。跟住咧，我哋要架一架個底下，俾佢黐下。咁滾咗計咧，全程1個半鐘。蘿蔔咧後期先要放。我哋家陣咧就調翻個中火，一定有力度，滾佢10零分鐘之後，再調翻個小火慢煲，全程1個半鐘。煲咗1個鐘，開蓋睇下先。加埋個大蘿蔔落去，咁啲大蘿蔔咧煲半個鐘度得晒噶啦嚇。開翻大個火，焗翻滾佢先。見到有好多油脂啊，因為啲大骨頭咧煲好之後，我哋先至去撇佢，冚蓋滾佢半個鐘度。有少少遺憾嘅咧，就係最後半個鐘嗰啲片咧就唔見咗嘅。咁家陣咧就只能夠接駁翻，已經拎咗上嚟噶啦嚇。蘿蔔都比較腍嘅，唔中意咁腍口嘅，你煲佢20分鐘都得噶啦嚇。咁呢個已經係好腍噶啦，大大地攪下，將佢開咗佢，OK 啦。呢個豬肚剪開又好，切開又好，總之
豬肚咧就切到佢大概1分半到，真係好嘅。好，切好個蘿蔔豬肚咧，我哋煲翻滾佢嚇，一陣淋翻啲湯落去。好，擺好之後，得翻啲湯落去嚇。我隻辣椒仔落去，冚翻個蓋，將佢煲翻滾佢，煲滾佢拎出去食就得啦。哇，香噴噴嘅，再加條芫茜先，關火得啦。佢好襟滾嘅。等我嚟試下先，個半鐘就夠晒淋滑噶啦。蘿蔔，呢啲蘿蔔，乾啱，好，試下先。夠晒淋滑。我放咗胡椒唔係好多，但係佢都好濃。唔錯，食得清淡嘅咧，唔使點嘢都好好食。如果你要點嘅，你可揾啲豉油點下得啦。再試下先，啲蘿蔔又腍又甜，哇！啖湯啊，甜到不得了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去試下，記得訂閱我頻道啊，順便點個讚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